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The Education 嘅 channel。我哋好耐冇見啦。咁喺今個 video 裏邊咧，我想解答一個咧我最近收到嘅一個 WhatsApp message 啊。咁係來自咧一個 close friend 嘅。咁佢咧就好坦白同我講啦，就係話而家小朋友咧準備緊 Year One 嘅一個申請啦。咁但係佢就想揾啲嘅 interview training 咧係冇咁 robotic 嘅。咁就係問我啦，究竟如果我哋家長去自己 train 小朋友嗰陣時咧，應該點樣咧能夠去 train 到一個小朋友咧面試嗰陣時咧，唔好好似一個機械人咁樣咧，就係話你問我答或者跟住一個 script 咁樣咧，去背晒啲 answers 出嚟。因為呢位家長係非常之聰明啦，亦都佢自己本身咧都係讀 international school 嘅，咁佢深深明白咧，其實喺個 interview 裏邊咧，唔單止係要個小朋友咧講得晒或者答得晒咧老師答問嘅一啲嘅問題啊，而係就係話小朋友咧嗰個 presentation skills 啊，佢嗰個 conversational 嘅 skills 啊等等咧都係非常之重要。我會教大家咧，如果你哋自己去 train 小朋友或者係出邊揾 interview training 嘅 class 咧，要注意啲乜嘢，同埋有啲咩嘅 tips 咧係可以幫小朋友咧喺成個 interview 嘅過程咧唔係好似機械人咁樣嘅。Key point number one。第一個 tips 咧就係話咧，當大家教小朋友咧去答一啲常見嘅一啲嘅面試問題嗰陣時咧 ，instead of 要佢哋去背晒成個 script 啦，例如譬如教一個小朋友點樣去 introduce 自己嗰陣時咧，我哋唔希望咧就教到一個小朋友咧就係抄低晒成個 paragraph 之後咧，就淨係背嗰個 paragraph，script by script 咁樣 ，word by word 咁樣咧，喺面試裏邊咧好似背緊成個 script 出嚟嘅。呢樣嘢咧就係 worst case scenario 啦，就係話我哋唔想見到咧面試嗰陣時咧一個小朋友咧係完全好似背誦咁樣，唔係答緊題目，唔係 listen 緊，唔係聽緊咧究竟個 interviewer 咧係問啲乜嘅。咁而呢個錯誤咧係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嘅，就係話咧，當一個小朋友咧佢背中晒自己嘅答案之後啦，咁招生官咧問佢可能問啲常見嘅一啲問題啦，譬如introduce 自己啊，或者自己你個 hobby 係啲乜嘢，或者你最中意嘅 subject 係啲乜嘢，咁佢就背咗成2至3分鐘出嚟啦。咁但係咧呢樣嘢咧係會令到成個招生官會反感嘅。個小朋友唔係 engage 緊係一個對話一個 conversation 啦，或者唔係講緊一個故仔出嚟，而係咧好明顯咧係背緊啲字出嚟嘅。咁作為一個招生官咧，你點樣可以知道一個學生咧係背緊嘢咧？你 simply 咧可以咧再追問多少少，譬如如果學生咧係講到關於自己 hobbies 啊，佢係超級中意砌一啲模型嘅，咁如果通常咧個 admissions officer 咧去問個學生咧就係話，你覺得而家市面上呢個咁樣嘅模型係點樣㗎？咁然之後咧，學生就會答唔出啦。咁樣就會反映咗，其實咧學生咧本身咧，佢對於呢個題目咧個認知係唔夠啦，或者未有嗰個詞彙量咧去深入咁樣去表達自己對於呢樣嘢嘅興趣係啲乜嘢嘅。其中一個方案，我哋點樣可以 deal with 呢個過於背誦嘅一個問題咧？就係話咧，我哋教學生去答一啲常見問題嗰陣時咧，唔好要佢哋寫晒成個 script 出嚟，而係咧希望咧佢哋淨係咧去記得一啲嘅 bullet point 啦，或者一個 bucket list 就係話，當我哋去傾到某一個題目，譬如你如果啲興趣係真係去砌模型嘅，或者咧可能你嘅興趣咧行山嘅，咁究竟圍繞住行山或者砌模型嘅題目咧，你有啲咩嘅 story 咧係可以講出嚟，同埋一定要講嘅咧？而係呢啲亦都係你嘅亮點，亦都咧去對於成個申請嘅過程咧係會有幫助嘅咧。咁但係咧，大家要記住咧，就係話唔同嘅小朋友咧有唔同嘅英文程度啦，佢哋對於英文能力嘅掌握咧，亦都有唔同嘅一個 skill set。所以咧呢個 bullet point 或者一個 bucket list 嘅咁樣嘅技巧咧，可能只會適用一啲咧係有足夠嘅英文詞彙量啦，咁同埋變通能力，或者即係掌握到基本嘅英文嘅 language 嘅能力嘅一啲小朋友咧，先可以做得到。咁因為試想下啦，如果學生係需要英文輔導嘅話，咁然之後咧，我哋大家只係俾一個 bucket list 佢，咁佢未必係真係識得去 form 一個 full 嘅 sentence 嘅喎。咁佢點樣可以從一個 bucket list 或者 bullet point 嘅 list 裏邊咧，就係講得晒一啲嘅完整句子啊，或者去描述得到自己想講嘅故仔咧？咁所以記住啦，一個 bullet point 嘅 list 或者一個簡單嘅 outline 咧，係對於一啲咧可能係英文能力咧掌握得比較好嘅小朋友咧，會比較適用啦，因為佢本身個英文嘅能力咧都會強少少啦，咁可以咧喺唔同嘅題目裏邊咧可以變通嘅。咁但係 for 一啲英文比較弱嘅少少嘅小朋友咧，個難題就係出現啦。究竟當家長或者老師去 train 佢去答一啲問題嗰陣時咧，我哋可能真係要幫佢去 form 一啲嘅 sentences，或者組織成個 paragraph，或者真係寫低啲 answer 出嚟。但係咧，亦都要同時間咧令到佢記得就係話咧，當佢喺一個面試嘅過程當中咧，係唔應該咧逐隻字咧咁樣去背晒出嚟嘅，而係咧可能好似學功夫咁樣啦，要忘記晒即係某部分嘅一個 script 啦，而係將佢咧變成一個 bullet point 少少，或者比較 flexible 咁樣咧去講出自己想講嘅 point 出嚟嘅。咁而呢樣嘢咧係真係難做嘅。咁有另外一個 tips 啦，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幫小朋友咧減免一啲嘅比較 robotic 好似一個機械人嘅情況啦。不特止咧，仲可以幫佢哋去準備咧去回答一啲咧唔尋常嘅一啲嘅問題，或者自己未 prepare 過嘅一啲問題。甚至乎咧，有時咧可能喺面試裏邊咧，大家要 prepare 嘅係咧唔單止係問題自己嘅，而係唔同招生官嘅唔同嘅 style 啊。有啲招生官咧可能比較 friendly 少少啦，有啲會比較嚴肅少少嘅喎，有啲可能根本咧就唔會問一啲好 traditional 好傳統嘅一啲問題，譬如自我介紹，佢可能會問你嗰日食咗飯未啊，或者最中意食嘅係啲乜嘢啊，或者甚至乎會問你究竟你最中意嘅顏色係啲乜嘢啊。
咁因為始終咧成個面試嘅 process 啊，係要準備學生或者係想睇到學生咧喺一個自然嘅環境裏邊咧點樣掌握到英文之餘啦，就係話咧佢嗰個溝通能力啦，咁同埋佢思維係點樣嘅，咁同埋最終咧就係話佢嘅言行舉止啊各方面咧係咪適合自己學校本身嘅 value 啊嘛。咁所以我想講嘅第二個 point 咧就係話咧，大家可以用多少少 role play 嘅一啲嘅形式啦，或者 scenario base 嘅一啲嘅形式啦，去幫助小朋友咧去應付呢啲面試啦。例如啦，當我哋去玩 role play 嗰陣時咧，我哋可以咧扮演一個比較嚴格少少嘅老師啦，可能會問多啲比較 academic 少少嘅問題嘅，或者咧我哋可以扮演一個比較輕鬆少少嘅老師啦，佢可能比較 friendly 少少啦。咁但係咁樣咧，亦都會令到嗰個學生咧去進行有個思維嘅喎，就係我哋要教學生咧，就係面對唔同 style 嘅一啲嘅老師嗰陣時咧，我哋應該係點樣對答啦？係咪應該咧去 go back to 我哋之前去 brainstorm 嘅一啲嘅 bullet point 咧？就係我哋每傾到某一個題目嗰陣時，係應該 focus 翻邊啲嘅重點去講啦。咁遇到一啲唔係好健談嘅一啲嘅招生官嗰陣時，究竟學生需要點樣去 prepare 咧？係咪應該講多啲自己嘅嘢咧？定係可能用心少少聆聽嗰個招生官想問啲乜嘢咧？咁當中咧，當大家去玩呢個 role play 啊，或者去 practice 一啲嘅唔同嘅 scenario 嗰陣時咧，大家咧可能亦都可以做其中一個步驟咧，就係話咧錄低成個 interview 嘅 process 喎。咁當大家咧去錄低一個 interview 嘅一個 practice 嗰陣時咧，大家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嘅嘢嘅。例如咧一個學生嘅 body language 啦，佢嘅眼神係點樣啦，佢咬字清唔清楚啦，或者會唔會某個 topic 咧佢係唔擅長嘅。好啦，咁 for 一啲咧小朋友咧，佢可能比較 shy 啦，甚至乎 for 一啲小朋友咧，佢好多嘢講咧，通常咧都係會犯同一個錯誤咧，就係話咧佢當每答一個問題嗰陣時咧，佢嗰個 organisation 咧就係 all over the place，佢唔識點樣去組織自己答案啦，或者講唔到一個重點出嚟。咁呢個咧就係揾譬如我哋呢一類嘅機構咧，可以有機會咧去追到有某部分嘅一啲嘅 technique 咧，俾學生去學啦。咁而家咧我會教大家一個 technique 啦，就係點樣去 answer 咧任何嘅一個 interview question。咁市面上有好多唔同嘅一啲嘅 method 啦，咁呢個 method 就叫做 STAR method 啦。乜嘢 STAR method 咧？第一樣嘢咧 ，STAR 嘅 S 咧就係 situation 啦。換句話咧就係話每答一個題目嗰陣時咧，會講出嗰個環境或者嗰個 situation 發生啲乜嘢事先。咁第二樣嘢啦就係 task 啦 ，task 就係你嘅工作啦，或者被 interview 嗰個 interviewee 咧，佢因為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咧，佢自己要做嘅工作係啲乜嘢啦？第三樣嘢啦就係 action 啦。action 就係行動啦，咁我哋揾到我哋傾咗譬如某個 situation 之後啦，咁學生咧就知道自己需要做啲乜嘢啦，咁佢有冇 follow through 去 take 一啲 action， 咁然之後啦，最後咧就係嗰個成果啦，就係嗰個 result 啦。OK，就係經過有個咁嘅 situation 啦，咁我咧嗰個行動需要做嗰樣嘢就係呢個 task 啦，咁然之後我就 take 咗呢個行動啦，咁最後個 result 係點樣咧？咁我而家可以舉一啲好簡單嘅例子，點樣可以用一個 STAR method 咧去 answer 呢個 question 喎。例如啦，一個好基本嘅一個面試嘅問題啦，可能就會問咧一個學生咧，佢點樣 overcome 一個挑戰嘅，就係話咧佢譬如咁耐以嚟啦，可唔可以揀一個 challenge 咧，你係 overcome 過？咁我哋跟翻呢個 STAR 嘅 method 咧，就係首先啦，我哋圍繞住一個 situation 啦。咁學生咧可能咧就會就住呢個 situation 就係講就係一個 situation 自己點樣去得到一個咁樣嘅難題啦，就係話我小學3年班嗰陣時咧，咁我哋個班裏邊咧就需要做一個 art project 喎。咁個 art project 咧係要整一個好大嘅一個壁布咧，就係關於一啲嘅動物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個 group 咧就係唔夠一啲paint 嘅 colours 喎。咁然之後咧，我哋得一日去完成成個 project。咁我哋唔知道點算啊。咁基本上咧就係我哋當答呢個問題嗰陣時咧，第一樣嘢就係 paint 咗成個 situation 啦，就係話，我哋要做一個 art project 啦。咁但係唔夠顏色色彩喎，唔夠材料咯。咁然之後咧，聽日要交喎。咁大家都好彷徨啦。咁然之後就會講個 task 啦，個學生。咁而家就係到個學生講個 task 啦。咁而我咧作為一個即係小嘅幫手啦，喺個 group 裏邊啦，我就要揾出咧點樣可以幫到大家，而唔令到咧大家咧就係唔開心啊，或者覺得我好似搶咗佢哋嘅 role 咁樣。OK，咁呢個咧就係講述咗咧自己將會做啲乜嘢，自己嗰個工作咧作為一個 leader 啦係啲乜嘢。OK，咁下一步咧就係個 action。咁個小朋友咧就可能會講就係話咁所以咧我就建議咗同成個 group 咧就建議咗就係話咧，我哋不如用翻一啲我哋現有嘅一啲現成嘅材料啦，譬如我哋可能仲爭黃色同埋紅色，或者甚至乎我哋可能仲有藍色同埋黃色啦，咁我哋會唔會 mix 埋可以整到綠色出嚟咧？咁然之後咧，我仲問咗老師啦，我哋可唔可以去向隔離班咧去借一啲嘅 colour 啦？我亦都咧幫咗我哋啲 friend 咧去 redraw 一啲嘅 part 咧，我覺得咧係需要 work on 嘅。OK，咁就講咗我做咗啲乜嘢咯。最後啦就係講個 result 啦。OK，咁 in the end we finished the mural on time， 不特止我哋仲 won the most creative 咧 within all the groups 喎。咁唔單止係咁啊，我學識就係話咧，作為一個好嘅 team player 咧，我哋要時常咧就係諗一啲嘅 quick 嘅 solution 啦，with 現有嘅 resources 啦，咁同埋 encourage 咧我哋嘅隊友去 finish 成個 project 喎。無論小朋友咧係喺 year 1升緊 year 2或者
甚至乎咧 Year 8升 Year 9嘅話咧，我覺得大家都可以不妨咧嘗試下一個 STAR method，因為佢係好有系統咧去講出咧就係話學生喺唔同嘅 situation 咧，佢點樣去應付，咁同埋咧一個 end result 就係佢學到啲乜嘢出嚟。基本上你每個面試問題，如果可以做到或者去 aim 到 for 一個 STAR method 嘅一個 answer 嘅話咧，都唔會差得去邊嘅。咁今日咧最後我俾到大家嘅一個 tips 咧就係咧，經常咧同學生咧或者自己小朋友咧去做一個 review，就係話咧，當大家去答某個問題嗰陣時咧，究竟 admissions 係想睇到啲咩 answer， 咁同埋咧大家係應該點樣去答嘅。我見到好多 interview training 咧，淨係 focus on 譬如 introduction， 我哋應該點樣去 introduce 自己啦。咁你就 practice 多啲啦，你就對住塊鏡啦，或者去錄低成件事啦。咁然之後咧就係咁去做啦。咁但係咧好少嘅家長咧或者老師咧會去同個小朋友去傾翻，就係話其實學校咧通過呢個 introduction 咧係想知道啲乜嘢咧？咁同埋 introduction 嘅目的係啲乜嘢咧？究竟我哋喺 introduction 嗰陣時咧，唔應該做啲乜嘢咧？應該做啲乜嘢咧？如果當老師喺叫你做 introduction 嗰陣時，問埋其中一個咁樣嘅問題嗰陣時，咁應該你點樣去對答咧？呢種咁樣嘅 review 嘅 process 啊，或者令到學生咧去become more aware of 點解嗰個 admissions 或者學校需要問呢啲問題咧，係非常之 valuable 嘅。好多時咧，學生咧喺答某一啲嘅 interview question 嗰時咧，可能窒咗啦，或者唔想答呢個問題啦，或者可能答錯咗嘅嗰個問題，完全離晒題啦。都係因為咧，佢唔知道人哋係 look for 啲乜嘢，咁所以咧，我哋每去 review 一啲常見嘅 interview question，或者甚至乎一啲嘅 follow up questions， 按本身講緊嘅一啲嘅 topic 啊，或者甚至乎咧未見過一啲問題嗰時咧，我哋都會同個學生去 discuss， 就係話究竟老師嘅最終嘅目的係想知道啲乜咧？點解佢會係咁追問你關於你屋企人嘅嘢咧？佢係咪想查你家宅咧？定係想知道你究竟清唔清楚自己嘅 family 係點樣㗎？你嘅 self awareness 係有幾高啊？呢啲咧都係一啲比較 mature 少少、成熟少少嘅 discussion 咧，就係教學生咧點樣去有深度少少去 reflect on 自己做緊嘅嘢，同埋自己點解去做呢件事。作為老師咧，我哋最大嘅工作咧，唔係要教，唔係要 teach 一個學生點樣去做某個 task， 而係教識佢哋點樣去諗嘢。因為呢樣嘢咧就會令到佢哋咧係自發性咁樣咧做好一個 task 嘅。咁講到呢度啦，如果大家發覺咧自己 train 小朋友去做 interview 咧係搞唔掂嘅話咧，不妨可以試下我哋嘅 interview training。好多謝大家繼續去支持我哋嘅 channel。咁我哋喺另一個 video 咧會再見大家。